公民党的陈淑庄小姐。多谢主席。首先咧就就住呢一个新嘅呢一个条例草案咧，有一啲意见嘅。因为见到咧就政府咧最主要咧都系因为三个原因咧而进行呢一个修订啦，就包括咧系关于呢个经营权嘅批出同埋终止。咁另外咧都系就住呢一个退出机制咧就是、一个强制嘅出租同埋售卖啦。另外一个咧就是、希望咧管理嗰个局咧就转去呢、这个商经局嘅。咁我亦都睇过咧。關於你之前開會的一啲記錄，咁我希望有啲嘢冇遺漏到啦。咁就住咧，咁我主要咧就係將咧而家現行咧，一就住你哋嘅目的咧，就將現行嘅嗰個法例咧，就同你哋嘅修訂咧作一個比較嘅。咁我睇到兩大部分咧，就例如係呢一個原有嘅第二條A 款啦。就變成咧新嘅第二條 B 款同埋 C 款，而另一個步驟咧就係、是、另一部分咧就係、是、關於咧呢一個退出機制嘅。咁我首先就講下咧係現有嘅呢一個第二條 A 款相關嘅地方咧，喺第二條 B 款或者同埋第二條 C 款咧冇出現過，咁我就想有一啲問題嘅，例如咧係現有嘅二A 咧第一。嘅部分咧就有講到咧一個保護費用嘅，咁咧英文咧就用咗 premium， 咁咧但係咧我就好想理解咧究竟呢一個嘅保護費用咧其實係乜嘢性質，而以後咧係其後會喺邊度見得到？因為咧我見到咧過去一段日子咧就住呢一個定價咧，似乎有一個比較即係比較大嘅升幅，特別係啱啱過去嗰兩年咧都係即係過去八幾年至到十年啦，十年一個數目啦，咁但係我見到過去嗰兩年咧，就似乎咧有個比較大嘅升幅，咁我就想明白呢一個叫做保護費用，其實係咪我哋平時理解嘅保地價咧？因為咧，如果根據文件咧，就係你用嘅嗰條軌道嘅附近嘅地方咧，先至會係政府用地嘅啫。咁究竟呢一個嘅保地價你點去計咧？同埋咧呢個保地價咧市民係點可以繼續得知嘅？咁就住咧第二條，即係嗰個第二。2A 嘅第二條個部分咧嘅 A 嘅部分，咁咧呢一個咧就亦都係有少少，我覺得有啲奇怪嘅。點解咧？因為咧呢一個咧就提出咗咧就佢係喺一個時限之前咧。就要再交一啲提升佢嘅技術嘅文件，去證明咧自己有能力，亦都可以咧就再續期十年嘅。咁咧喺呢一個新嘅呢一個草案嗰度咧，有個接近嘅，咁但係咧就似乎就冇講到時限嘅呢一部分啦。咁我見到咧就大概咧係呢一個第二 B 條嘅括弧六嗰度，咁我就想知道咧其實會唔會諗下有時限咧，亦都參考翻舊嘅原有嘅第二條咧。另外咧去到二 C 一 B 啦。嗰、那個形容咧，就似乎咧可能咧，我就覺得咧，係可能係太一般性啊！即係總之，你中意交乜就交乜啦，咁樣。咁其實真係要交啲乜嘢咧？咁我諗對咧新嚟嘅申請者咧，都似乎有一啲曖昧嘅情況嘅。咁就住咧就另外就係2C括弧2A 嗰度啦，即係呢一個草案嘅嗰個新嗰個條款嗰部分咧，你我就見到咧，如果你批出嘅新嘅續期咧，即係或者個新嘅刑期係超過三年嘅話咧，佢就要喺到期前三年咧就去申請續期。我就想問一下，其實呢個三年你覺得係咪夠咧，定係需要一個更長嘅時間咧？而就住呢個退出機制安排咧，好老實講咧，我睇完咧，我覺得似係政府揾緊呢個退場機制就多過咧係幫現時嘅營運商或者將來嘅營辦商去揾一個退場嘅機制嘅，因為咧喺最近嘅一個即係其實會議上面咧就不停都係最主要，無論係法律顧問啊或者係委員咧，都係就住呢一個問題咧去發問嘅。而最近一份文件咧就係呢一個CB括弧4/1208/14-15/02呢個文件當中咧，政府咧就係嘗試咧去回答翻咧議員咧或者委員咧關於咧係呢一個其他嘅公共服務嘅條例上面相近嘅安排嘅，咁但如果我冇理解錯咧，似乎咧佢其他嘅公營機構或者公共即係嗰個公共交通公司嘅安排喺法例上面安排咧，其實反而係接近翻原有而家呢條電車條例嘅就纜車條例嘅就多過咧係你新安排嘅。咁新安排咧就係、是、所以就點解我覺得咧就似係咧呢個俾政府嘅退場機制，就讓咧新嘅或者有興趣嘅營辦商就直接去同呢一個現有營辦商去傾，就唔係咧政府中間咧係會係介入嘅。咁所以咧就呢一度咧我就想
政府都講一講咧，究竟即係或者俾我哋了解一下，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改變咧？而呢一個改變咧，亦都可能會影響將來嘅相關嘅安排嘅。唔該，主席。